大家好，我係 Olivia。我喺2年前開始創業，咁就成立咗一個可持續嘅護膚平台。咁但係喺我啱啱做嘢嘅時候咧，其實我係做一個網媒編輯嘅。咁網媒編輯有咩責任咧？就係要令你篇文好多人睇啦，好多人 click 咁樣。咁一個好嘅標題咧就非常非常之重要啦。一個好嘅標題就要有一個好嘅 keywords。咁一個好嘅 keywords 可以引到好多人入嚟。有一個 keywords 係好受歡迎嘅。同埋今日都可能引到大家入嚟，就係30歲。咁咧，傳媒話俾我哋知30歲係點樣嘅咧？係啦，即係你可以靚啲啦，可以自信啦，其實都冇乜所謂㗎咁樣。但係有時又會係咁樣嘅喎，你已經好老㗎啦，你要開始搞下你啲眼紋啊，開始打下 Botox 啊，同埋你有好多衫你都唔啱你着，唔着得㗎啦咁樣。但係呢度其實係同一個網站嗰度揾出嚟嘅，其實係。如果你係一個事業型嘅朋友咧，30歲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時間。例如呢個30 under 30，30歲之後你都可以好成功，但係你已經唔再係年青有為啊，你唔會上榜噶啦。嗱，咁我咧喺開始活動之前咧，我特登揾咗幾時 deadline，去等下睇下你哋可唔可以即係依100人啦，好厚面皮啦，叫你哋一齊提名我，睇下我會唔會上榜。但係咧已經過咗個 deadline 啦，原來我已經唔可以再成為年青有為嘅人，因為今年嘅10月開始咧，我就已經30歲啦。咁咧我1993年出世嘅，咁即係咯，時間真係過得好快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有時候會睇下我哋身邊嘅朋友同另一朋友過成點啦。今日有嚟嘅朋友，譬如有人結咗婚啦，有人去完歐洲去嗰度定居啦，又有人咧考咗個瑜伽導師牌，好似個個都過得比你好。係啊，人哋嘅人生永遠都比自己嘅吸引。但係當我哋想去改變自己嘅生活，覺得不如我都試下做一啲新嘅嘢嘅時候，點知係咪一定係啱啊？如果唔啱咁點算啊？嫁錯人點算？移咗民唔中意咁點算啊？咁點算啊？呢個時候我哋唔夠膽做任何改變，於是就會覺得自己真係好廢，就係咪一個覺得好廢嘅循環入邊？其實今日咧，我可以企喺度同大家分享啦，都好似係一個小小嘅成就解鎖咁樣啦。但係其實有段日子咧，我都覺得自己係一個好廢嘅人嚟嘅。咁我大學嘅時候就係讀比較文學啦。咁通常同親戚講你讀比較文學嘅時候，啲人就會問，即係讀緊咩？咁樣啦，係啊，即係做咩？即係讀咩啊？我就寫下嘢咯。不如你自己 Google 啦咁樣。但係當我做一個編輯嘅時候，做咗一段時間，我又覺得好似又自己中意寫嘢，但係又爭緊啲，又唔係咁開心，又想轉工，但係又唔知轉咩好喎。咁就不如讀下書咁啦。讀書嘅時候咧，我一路喺 marketing agency 度做嘢，同時間就接好多 freelance 嚟做，有 design 有翻譯，咩都有。嗰時每日都覺得好忙，但係我又覺得好唔開心，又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嘢。呢個時候咧，再有親戚問你，其實你做緊啲咩㗎？對唔住，我都唔知，我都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嘢。然後打開 IG，個個嘅朋友都好似生活得比你好啲，都好似有人升職啦，好似開心過你啦。呢個時候咧，你繼續會覺得自己好廢。其實如果你覺得你喺呢個狀況裏邊咧，你一啲都唔孤單。因為其實有22歲喺35歲之間嘅人，有70% 嘅都係經歷緊咁樣嘅生活。呢個叫做青年危機。係啦，呢個青年危機咧，聽講咧喺30歲嘅時候咧就會到達最高峰，即係我依家就係最高峰，我最有權利同大家一齊 share。但係咧，你過咗呢個年紀咧，你都唔好咁得戚，因為仲有中年危機同埋老年危機去等緊大家，唔好咁得戚。但係點解我哋嘅人生會成日都唔知自己想點，成日都有咁多危機呢？其實喺我哋教育嚟講，我哋去到幼稚園，去到大學，我哋都冇去被教育點樣去做正確嘅選擇。我哋都係好單向咁接收，讀完中學就讀大學。咁讀大學揀咩科啊？有咩分咪讀咩科咯，好多人都係咁噶啦。或者係考得好啦，咁咪嗰啲10優狀元咪一定讀醫啦，一係 G Bus 啦咁樣。咁我考到啲咩嘢？
係咯，有得讀咩咪讀咩咯。好多時候都係咁。我哋冇咗一個有意識嘅選擇嘅能力。有意識嘅選擇究竟係啲咩咧？有意識嘅選擇其實就係去反思翻我哋嘅心理狀態，同埋點樣去回應呢個世界。係啦，呢隻公仔唔係我嚟噶，我喺度。呢隻係我嘅意識，係我特登整佢出嚟代表我嘅意識。我哋而家講緊就係有意識嘅購物，有意識嘅護膚，就係我做緊嘢啦。有意識嘅購物，即係我哋知道呢樣嘢對我哋嘅生活有咩用，有咩幫助。我哋知道自己買緊乜嘢，同埋對個地球有啲咩影響。如果我哋冇意識去護膚嘅時候咧，咁會點咧？就係我哋見到啲 KOL 推啲乜嘢啊，好用，咁我哋買咗翻嚟，用兩用就覺得其實都唔係咁好用喎。咁見到有新出嘅嘢，再買翻嚟，然後用兩用，又有新喎，又買啦，買下之後，你個櫃就變咗做咁樣。係，呢個唔係我個櫃，我揾翻嚟嘅咁樣啦。但係你又唔知喺呢一堆嘢入邊咧，究竟有啲乜嘢係啱你用喎？就好似我哋人生咁，我哋有好多嘅選擇，依樣做啲，嗰樣做啲，或者我哋就咁坐喺度睇到人哋好似好過我哋，但係唔知自己要做啲乜嘢。咁第一步我哋要點樣做咧？就係有意識咁去做實驗。咁胡適就講過啦，實驗就係大膽假設，小心求證，係啦。如果用護膚品為例啦，我哋知道自己嘅皮膚，譬如我係覺得好乾喎，一天有啲乾燥，咁就唔會再用一啲強力去油嘅產品啦。我哋買一個睇完啲成分，睇完啲一啲評論，我哋買咗一個保濕成分嘅保濕嘅產品。咁用完之後，我哋就會睇翻究竟用落有冇敏感咧？用落我係咪需要滋潤啲定需要清爽啲？我哋再知道呢啲產品係啱自己定係要買嗰支新嘅，係咪？咁如果喺做嘢為例啦，係啦，我嘅意識又喺度，我嘅意識係啦，我知道自己中意文字工作，咁所以我去試下做一個編輯。一段時間之後，我再諗呢個工作對我嚟講究竟係點樣？係啦，如果本身識我嘅朋友就知，我而家最近好中意插花，係可以上我 IG 度睇，係啦。咁依家咧我就選擇咗去睇片自學同埋睇書自學。一段時間之後，我哋再檢討翻呢個成效。但係成效係點樣檢討嘅咧？護膚品我哋好容易見到，因為睇得到啊嘛，喺塊面嗰度。但係譬如工作啊、興趣咁點樣咧？我哋好容易就變咗一個覺得自己有啲唔開心，覺得份工唔係幾好，唔係好啱我哋。轉唔轉工好咧？咁樣嘅狀態入邊，工作可以點樣檢討咧？其實我哋好成日咧都漏咗將自己嘅意識，將自己放入我哋檢討嘅成效入邊。呢個就係以我嘅編輯工作為例啦。我了解咗之後，我發現自己其實係有處理文字、獨立工作嘅能力，但係我嘅時間管理同壓力管理又差咗少少。我下一樣想試嘅嘢就係設計同埋啲專案管理方面嘅學習啦。所以下一樣我可以試嘅嘢就係啲廣告類嘅工作。以插花為例啦，我依家係啦，最大嘅成就就可以壓 like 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就了解到自己係好中意唔同嘅色彩，好中意唔同嘅線條。但係我成日咧都唔知點樣去剪啲花。了解咗呢樣之後，我知道如果我要學花藝，我可以向乜嘢流派去學習啦，咩嘅風格啦，定係其實我都係可以當做一個自己嘅嗜好，得閒喺屋企玩下就算咧。我哋要有意識咁樣去了解自己。有意識咁樣去做下一個選擇，但係呢個又引申到下一個問題喎。如果我哋係一個成日都見到人哋試啲乜嘢，又好想試，見到好多新嘅有趣嘅嘢，又好想做嘅人，我諗都有好多咁樣嘅人。我估呢度，我自己都係嘅時候咧，我哋好容易就變咗咁樣。有一個新嘅嗜好，我哋好想試；我哋有一樣新嘅嘢，我哋好想做，跟住就掉低咗舊嘅一樣嘢。其實咧，我哋嘅時間同精力咧，同我哋塊面一樣咧，我哋吸收嘅能力係有限嘅。就算你買幾多護膚品都好啦，可能你用嚟用去嘅都係嗰幾樣，大家會知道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有效咁樣管理我哋呢個護膚嘅組合。係啦，即係呢個係我哋有限嘅精力裏邊，我哋可以做到嘅嘢。另外一樣嘢咧，就係其實護膚品咧係要有一段時間先可以發揮到功用嘅，譬如美白產品要最少要28日，
抗衰老產品最少要2至3個月，冷知識嚟嘅。但係如果你有嚴重敏感嘅話，你發晒紅嘅話，請你即刻停用，唔好話係我要逼你用1個月。所以我哋去發掘一個新嘅興趣，甚至新嘅工作落去嘅時候，我哋要為自己設立一個期限。例如插花咁，我會用半年嘅時間去睇自己究竟鍾唔鍾意呢個嗜好，應唔應該要繼續學。係啦，咁我哋嘅整個組合其實我哋可以逐步去調整嘅。我哋有時可以唔啱咯，唔緊要，我哋可以試下一個興趣。但係如果我發現我自己越嚟越鍾意咧，我哋可以將佢擺喺個生活裏邊更重要嘅地方嗰度。其實咧，我哋唔同嘅季節、唔同嘅年紀，我哋都需要用唔同嘅護膚產品。所以咧，我哋整個人生就係不斷去調整、不斷去觀察自己個過程。另外就係，其實你啱我用嘅產品，我唔啱用。我哋係人都知道，其實大家嘅皮膚係唔同，可以用唔同嘅產品。咁人生咧，其實人哋嘅人生嘅組合都唔一定啱自己用。所以我有自己嘅人生組合。如果你問我，如果創業嘅時候，我知唔知自己會成功？知唔知自己會過成點？係啦，依家都唔係好成功，會更成功嘅。知唔知咧？我唔知道，因為其實我哋每日面對唔同嘅事情，我哋都會有唔同嘅假設、唔同嘅實驗。甚至我問翻一啲譬如結咗婚或者係去第二度定居嘅朋友，佢哋做呢個選擇嘅時候，佢哋知唔知自己一定鍾意咧？其實唔一定知未來會發生咩事，但係人生就係一個不斷去實驗、不斷去了解自己嘅過程。希望今日無論你係30歲、40歲定50歲，都可以有意識咁過自己嘅生活。多謝。